你忍唔忍心殺死狗狗同埋打狗狗呢？喺我講呢一個嘅標題之前，你幫我做3樣嘢 ：subscribe、share、留言。如果你做晒呢3樣嘢嘅話，咁我就即將開始啦。start 噃！其實咧，狗狗都係生命，值得尊重同埋愛護。佢哋嘅生命同我哋一樣寶貴。佢哋唔單止係寵物，都係我哋嘅家人。佢哋用生命陪伴我哋都要珍惜返佢哋嘅生命。喺佢哋眼中都有對生命嘅渴望。佢哋會愛、會痛、會驚，都會感到孤單。佢哋嘅心同我哋一樣充滿咗情感。佢哋用忠誠同埋愛就溫暖咗我哋嘅心。佢哋嘅快樂都係源於我哋嘅陪伴㗎。佢哋係我哋最好嘅朋友，都係我哋最忠誠嘅夥伴。佢哋用一生守護我哋都要守護返佢哋。佢哋嘅存在豐富咗我哋嘅生活，都教會咗我哋嘅愛。佢哋係我哋生命中不可缺乏嘅一部分㗎。請大家唔好傷害狗狗，因為佢哋都係生命。請俾佢哋關愛，佢哋需要我哋嘅保護。請領養代替購買，俾佢哋一個溫暖嘅屋企。請尊重佢哋嘅生命，我哋值得尊重佢哋。讓我哋一起為狗狗創造一個美好嘅生活啦！加油啊，大家！